大家好，今日而家呢度係採呢個西村西牆呢邊嘅，過去西華路呢個跨火車路嘅天橋度，遠嗰度就係彩虹橋。呢個鐵路呢個方向係去火車站嘅。呢度本來係個西蕉煤場，原來啲化工廠嘅，而家冇晒啦。煤場都停晒。以前啲火車運煤入嚟呢個廣州發電廠同埋一啲廠嘅，而家冇啦。呢個鐵路都荒廢咗，所以呢個煤場咧就改咗成生態公園啊，叫做西蕉唔知咩生態公園啊。呢個鐵路呢個方向就去佛山三水肇慶嗰邊。呢啲鏡頭喺呢啲屋咧，就係呢2年起嘅，而家做晒公寓啊，租俾啲單身打工人士。以前係啲廠房。呢棟紅色嘅樓係廣雅實驗小學，唔係小學實驗。呢度影到紅色嗰個係木棉花，個木棉樹嚟。哇！呢個係以前個天橋個拆咗舊嗰個仲未拆晒，呢度仲有留翻個遺址啊！呢個陶瓷市場好多年啦，90年代已經開始有喺度賣，以前賣瓷磚為主。呢個西華路咧，我哋成日講西華路尾，其實呢個係西華路頭嚟咯。另外咧，呢一橛個西華路係應該彩虹橋下邊嗰度開始。我平時都以為就係到呢個位嘅，其實呢個轉咗彎嗰度都係西華路。嗰度有個廣州三汽嘅維修廠。
2月底啦，係啊，我哋啲樹開始換。呢個彩虹市場又係東村。紙係嘛？計你啲先啊！2蚊幾日支哦。好多賣門嘅木門啊、鐵門，一路到康王路口都。
呢間西亞興安超市咧，原來係廣州嘅公司嚟。喺廣州可能有可能幾廿間分店。西華路都有2間，前面嗰隔咗100零米。呢條司馬涌。以前冚咗嘅，而家揭開咗嚟。呢座橋都係歷史建築。呢個工地應該就係地鐵彩虹橋站，嗰條8號線就去西村，而家同西村都2個站仲未開，所以由陳家祠1個站就坐到去同德圍。哇！呢個彩虹戲院啊，呢個唔知有唱粵曲嘅，而家好似仲有，叫做彩虹曲院。呢度有一間西亞興安生活。我唔知，開頭以頭唔知㗎，佢係賣西亞嘢嘅，其實唔係嘅。好啦，西華路嘅美食之路就開始喺呢度開始啦。呢度真係好多嘢食，好多有小食又有粵菜又有。如果有10个8个。
你睇嗰啲毛趌起啦，發惡啦。呢間麗林食店近年就成為網紅。以前佢開頭做啲豬雜牛雜湯粉，話80，我而家先睇到80年喺吉祥路開。豬雜粥，後嚟做埋龍蝦，搞咗好多高檔嘅海鮮嚟。嗰啲波士頓龍蝦，同埋鹽貝啊，同埋我仲有啲薏米水同埋雪梨水嘅，仲會做。對面呢兩間，一間財福，一間斐姨靚點。斐姨靚點係飲茶嘅，食點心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就珍珍啦，我都覺得值得嚟。珍珍我會食佢嗰個豬大腸，因為牛腩佢都好出名嘅，即係嗰個牛腩好多地方有得食，豬大腸你話整得好嘅就冇咁多。82年。今年唔中意睇花好蔗珍珠粉。佢而家就攞埋隔離呢個鋪呢邊。不過大家而家可以點外賣嘅，如果唔嚟都。
哦，出到嚟呢度康王路呢度。呢度前面同東風路口呢度又挖緊有個工地，佢準備做一條隧道穿過流花湖，出到去火車站嗰度嘅，喺康王路可以直接通到火車站。都挖咗幾年啦已經。對面有間雍和酒家。82宗。呢個有啲呢個對面呢間方記咧，佢係做布拉腸粉嘅傳統，好少有嘅。而家廣州用布拉嘅，不過啲水準飄忽啲。如果腸粉嚟講，我都係覺得原記係最好。好多雀，好多街坊養雀。呢個我哋西村嘅富記唯一分店。
有啲樹都開始出新葉啦，已經。唉，不過今日真係好熱啊！呢幾日搞到27、8度。呢度有一辣食肆啊，有個強哥酸菜魚，哇，2間酸菜魚，入邊開到好夜，開到可能凌晨3點到。呢間華記都有人話好嘅，我未試過啦，有機會試下。呢間386號。手磨芝麻糊啊！拿最小的啊！好啦，今日應該要試下呢個文記。河粉手種河粉嘅膠呢做嘅，我哋試下佢。金花個市場，呢個舊年8月先開嘅，係手工。利口福嗰度啊咁啊嘛，長口個口咁大。哦，都係咁上下啦。哦。
哦，俾咗啦。誒，呢個你哋嘅，見到兩隻雙筷子。係，唔該。多謝嚇。靚女，我俾咗錢你先，晏啲先出嚟攞啊！好，10個字先出嚟嚇，得唔得啊？嚇，10個字到牛肚啊！即係我照數係啦嘛？你俾錢定係點啊？可以。收款齐4元。您支付收款齐4元。你嗰度化妝品咩？好啦，我哋啱啱食完啦，好細啊，得2張台喺度，所以我哋都好快食完，因為就快午飯時間，就好多人，佢哋阻住人哋做生意。啲粉啱啱你哋睇個製作過程都睇到啦，真係好薄，亦都好滑。咁啲豉油都香嘅，經過都可以嚟試嘅。特登就肯定唔需要啦，不過呢啲新嘅嘢，即係叫咁傳統嘅一啲手法，而且你即刻可以睇到佢點做，即係真材實料，唔錯嘅。啲沙河粉啲米香都有嘅，抵食。好啦，呢個試完啦，好中意呢啲啊，細細啲個鋪頭 ，SKU 都唔多，即係選擇唔多啦。因為佢手太細，同埋佢都係一個爐，所以唔會有炒粉呢樣嘢嘅，淨係得。即係撈咯，因為佢就蒸好，跟住就撈咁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試新嘅就到呢度啦，下次我哋再揾下一啲好特別嘅小食，繼續去試啦。拜拜。我遇到西華路呢間利口福做活動啊，促銷，我又啱啱仲好多人啊。而家先留意到廣州酒家原來1935年創立。2件88折，3件85折。啲點心啊，包。生肉包、叉燒包、腸仔包、黑米糕。乾蒸燒賣、鳳爪湯圓，3包20蚊。
冇芝麻湯圓啊？冇啦。聽日有冇啊？哦，即係要早啲嚟。即係豆沙包花卷，比現金平啲啊，快啲，唔使排隊。幾日元宵啊，可以食湯圓。啱啱又食完嗰個台山泥松粥同湯圓啊！西華路真係好多地道嘅粵菜或者小食。呢度有間醉記啊！冇啦都話。呢間煎餃係多人，哇！睇下有飯開有熱燒啊！喂，經濟嘅。有呢間同城川菜，做宵夜嘅，做到凌晨6點鐘。有飯食喺度啊！可以行街啊！哇！呢個中午時分你睇呢啲，哎呀人多。係咪呢間咯？湯氏美食咯，佢入咗19年嘅米芝蓮餐廳嗰個。台山黃鱔飯啊，最出名係，之前都冇乜人識佢。呢個登峰海鮮酒家，呢家又新喎。光復北路口。
振龍坊。越富廣場啊，已經冇乜人啦。以前哇，好多後生會過嚟，好似狀元坊咁。呢度出到人民北路口啦，咁呢條西華路就行晒啦。